國際節行唔好走啊！漫遊風好輕鬆，唔好走啊！冇咗你哋，我生活唔到噶。放心 ，ITA 又點會離棄我哋班 fans 啊？新節目 ITA 遊記緊接登場，繼續同大家環遊世界。法國亞威龍藝術節，哥倫比亞麥德林花展，巴西森巴，韓國黎巴狂歡節，泰國素食節，日本富良野陶瓷祭，清心叻布塔，中國火把節。咁多個節日點 plan 啊？好簡單啫，嚟返 ITA 討論區揾下資料咪得咯。ITA 討論區嘅網址就係3個 W ITAHK.net。Hello， 歡迎大家收聽一個禮拜一集嘅 ITA 遊記啊！我係今集嘅主持人之一，我係 Kelvin 啊。咦，你咧唔出聲嘅？我知得唔出聲啦。係啦，我咧就係 Timothy 啦。走音啊你！因為好笑啊，即係走音係咁嘅，我把聲呢個係我特嚟噶嘛 ，icon 嚟噶嘛。OK， icon。唔係，通常你尾音係溜溜咁樣寫 icon 噶嘛，係咪先？唔係因為通常咧就。我做主持人咧就我開波先嘅，但係今次我就阿 Kelvin 開波，我就唔知點接嘅其實，所以我就靜咗啊，所以要 cut 呢個 dead air 唔使啊嗬。係啦，哎呀喂，我咧話俾你聽咧，我好緊張嘅心情，點解咧？我仲有2日後我就要飛啦。咁但係點解緊張咧？即係唔係話因為我冇 planning，當然就係冇 planning，就係真係冇 planning。但係最驚就係咩咧？搭飛機啊，因為近排咧啲飛機咧都有啲事故啊。但係我諗你去嗰個地方應該就唔經一啲近排發現事故嘅空域嘅。係啦，不過即係近排嗰個 area 地方咧，真係幾亂立立啊！真係。係啊，即係講緊就係。馬來西亞航空喺喺 Ukraine 係啦，烏克蘭上空嗰度就發生咗一啲嘅意外咁樣啦。係咪應該都係俄羅斯境裏面㗎嘛？哇！而家真係唔敢講啦。以前就係話係呢個烏克蘭係啦，烏克蘭親俄嗰邊嘅，即係東邊嗰邊啦。咁就即係而家就有一個邊界糾紛嘅，究竟入唔入俄羅斯咧？咁呢啲就係好麻煩。啲歷史因素或者乜嘢留俾 Barry Cool 講係啦。咁就我哋就講翻就好亂啦，係啦，即係啲國家就係可能講緊要獨立啊，又或者可能係一啲內亂啊，其實都幾緊張。就咁就我覺得歷史嚟講，即係一個循環嚟嘅，合久必分，分久必合，都係嘅。係啦，不過對於旅遊嚟講咧，其實就可能以前去一個國家，而家去多幾個國家。你嗰本咩？有啲人咧話專登去好多國家咧，踩遍幾個國家咧，插一支旗嗰啲嘛，插旗嘅國家咧，又多幾個國家踩下啦。但係咁我嚟緊想講嘅呢幾個地方咧，假如你10幾20年前去咧，我覺得好唔抵嘅喎。係咪咧？係啊，咁啊係。其實唔抵嘅真係。但係我可以講話我去咗呢個國家，我就即係以前我去晒啦。咁你都可以咁講嘅，咁就係咪？講緊咩地方啊？就係前南斯拉夫嘅一紮國家啦，係啦。咁而今集咧就會主要係講2個國家嘅，包括咗係 Serbia， 即係咩啊？塞爾維亞係啦，另外一個咧就係科索沃啦。嗱，科索沃咧就之前咧都係話即係你喺新聞咧早好多年前啦。我都唔係好多年啫，10幾年都好多年啫，係咪啊？OK，即係成日都講啊，科索沃有啲係類似有啲亂啊咁樣啦。原來而家可以去得玩噶咯。但係咁而家其實都好多嘅國家係未承認呢一個國家噶。係咩？呢個所謂國家啦，承唔承認啊？我唔知。我唔記得，北約就承認嘅，我記得係。OK，係啦。究竟邊個人去咧？又唔係我，又唔係 Kelvin。咁我而家要引出我哋今集嘅嘉賓啦，就係出場。Hi， 我係叫法啦啦。Hello， 法啦啦，好得意啊！美麗嘅鮮花嘅咧。我就係見到佢寫低咗嘅時候，畫咗個花嘅符號俾我嘅。今日去介紹佢嘅時候，係啊。OK， 咁法啦啦咧，咁其實今次咧講呢個旅程啦，係咪就去咗呢2個國家啦？其實唔止㗎，係咪啊？咁咧今次其實去咗5個國家嘅，咁咧就而家我哋今次就一集講 Serbia 同埋 Kosovo 先啦。咁咧其實我去咗，仲有 Albania、Macedonia 同埋保加利亞嘅。喂，其實咧諗下咧，突然間醒起，我哋早幾個禮拜前咧，我哋咧執位咧，阿文咧都介紹過
其實呢個 area 都係一個叫 Balkans 嘅附近地區入邊啦。咁我之前就介紹咗幾個國家㗎。係啊，咁其實而家聽眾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聽翻第74集啦。咁就係講咗咧，就係有Croatia， 即係克羅地亞啦、波斯尼亞啦，同埋黑山嘅。係啦，即係話。聽埋今次呢兩集咧，我哋就集齊呢一個 Balkans 係咪咧？冇錯，呢個 Balkans 係咩嚟㗎？中文啦，唔該。巴爾幹半島係一個半島區域嚟嘅。喂，咁我想知咧，花啦啦咧，或者因為花啦啦咧，你揀呢個地區係咪都係有個集郵嘅講？因為我知道你之前咧都成日去歐洲嘅，都一定踩過下呢一個 Balkans 嘅。咁而今次就係重遊啊，定係？今次係第一次去嘅，今次咧都係第一次去呢啲國家嘅。咁學你話齋集郵啦，咁樣其他嗰啲就去咗啦。咁而家去埋呢5個咧就 KO 晒啦。同埋呢幾個國家又真係幾冷門嘅，即係將會呢兩集介紹，真係唔係連我都未去過，即係其實好勁喎你好似，即係其實即係早年咧就都真係亂咯，同埋簽證都係個問題啦。係啊，咁而家唔使簽證啦，而家咧。呢5個都唔使簽證，我係揸特區護照嘅，就可以直四通八達啦。係啦。咁咧就要留意啦。因為 Serbia 咧就唔承認科索沃獨立嘅，所以咧要去嘅次序咧就應該去咗 Serbia， 然後先至去科索沃。調翻轉頭嘅話咧，你去完科索沃咧 ，Serbia 見你個 passport 吸咗 Kosovo 嘅人咧，就當你係個敵人啦，就唔俾你入噶啦。哇！呢個好重要喎，呢個係啊，我又想問下，你會唔會好似啲以色列同埋啲阿拉伯國家咁樣嘅？係啊，其實我有時會唔會係可能吸個人係啦，可能係吸喺張紙上面啊咁樣咧？有冇聽過呢啲咁嘅例子啊？我去之前冇聽過，亦都冇諗住要咁樣冒險咯。咁但係今次咧，嗱你知啦，香港一定係唔會有機直飛去Serbia 呢個地方噶啦，即係呢個唔係克羅地亞成日想講呢個嘅塞爾維亞係啦。咁但係你係點樣飛入去嘅咧？我坐卡塔爾航空，即係經中東啦，即係經中東係啦。咁卡塔爾有飛呢個 Serbia 卡塔爾好多 point 係啊，中東機有錢啊嘛，係都冇所謂嘅。即係有生意來往先會飛㗎。咁可能係淨係擴展 network。咁方唔方便？都方便係咪？都 OK 嘅，但係原來佢喺佢喺多哈去 Belgrade 嗰程咧，佢喺土耳其嘅首都停咗一停咯，都要停一停，停咗1個鐘咁樣咯OK， 應該算係 stop over 嚟，即係唔會太花時間嘅咁就，但係都 OK 嘅，即係起碼唔使專登再轉機攞落去嗰啲。去啲地方咧，我好煩㗎，即係又要飛咩，可能要飛匈牙利又唔知陸路入啊，或者飛去維也納又要鏟落去啊，咁好鬼煩。而家可以直接飛到去。都算係 OK 喎，佢嘅首都係貝爾格萊德。係啦，Belgrade。喂，不如阿 Kelvin 你講下咧，呢兩個國家咧附近係啲咩國家？等人有即係可能其實可能有啲聽眾咧對呢個位置都唔係好清楚，即係 Balkans 喺邊乜嘢地方？其實老實講啊，嗱，我唔係話準備呢一集嘅話咧，我都好少可去專登揾呢一個地區嘅一啲資料同埋拎咗地圖嚟睇，因為你知啦。呢一笪地方咧係之前南斯拉夫嘅，但係其實喺南斯拉夫瓦解咗之後咧，亦都發生咗好多內戰啊，甚至乎喺近呢10年裏邊咧，亦都有啲國家再拆出嚟嘅，包括咗今集所講嘅科索沃嘅，係啦。咁嗱，講翻個地理位置先啦。咁大家咧可能有印象咧，就係呢個嘅意大利啦，意大利隻靴啦，隻靴嘅對岸，即係嗰個高踭鞋嘅踭對岸咧就係 Albania。咁 Albania 對上以北嘅咧就係黑山，黑山以東邊咧就係今集所講嘅Serbia 同埋科索沃啦。係嗰隻國家分別咗咧就被啲咩地方包圍咧，就有呢個克羅地亞啦、羅馬尼亞啦，北邊就有匈牙利啦，東邊就有保加利亞，跟住咧就南邊就有下一集會講嘅馬其頓同埋 Albania 啦。OK，乜嘢好清楚喎，即係話真係圍住晒咯，係咪？係咯，圍住晒，即係話其實匈牙利，你玩到匈牙利落少少咧，你就已經落到 Serbia 啦，冇錯，係咪啊？或者你去陽光海灘、克羅地亞咁啊，順便都可以去埋 Serbia 啦，係即係好多可以串遊喎，絕對係啊，係啦。喂，好啦，咁啊，事不宜遲，我哋先去咗 Serbia 先好嘛？係啦，咁正話講啦，第一站嘅應該係飛入去佢嘅首都貝爾格萊德啦，係咪啊？係，咁其實佢喺交通方面算唔算方便嘅咧？
交通咧有火車啦，即係國內啦，火車同埋巴士啦，方便喎。巴士嘅班次好多火車咧都方便，咁但係同巴士比咧，就巴士優勝好多啦，因為巴士嘅班次比火車多好多，同埋乾淨企理，可靠。我發覺咧好多地方咧，尤其是曾經比較經濟發展得冇咁迅速嘅地方咧，佢嘅巴士咧都係發達同埋準時可靠過火車嘅喎。喂，咁我另一方面咧，我知道咧，巴爾幹有火車證巴士嘅喎。咁其實有冇需要買咧？其實係咪即係你多數都係搭巴士，所以火車證都唔需要咧？我又冇聽過人要買，特登去買巴爾幹火車證或者東歐火車證嘅。雖然佢有出，我諗會唔會就係你所講嘅，其實冇咁可靠，所以變相令到佢向價錢啦，又會冇。我又覺得咁樣睇啦，嗱，本身東歐嘅火車都唔係貴，你何必要咁樣多此一舉咧？點解你唔彈性啲咧？係咪先？仲有咧，你東歐應該係買來回嘅火車飛係平過你買2次 single， 即係溫維咁樣噶嘛。咁樣你其實都可以咁樣諗一諗，都可以慳到錢，何必要多此一舉買個東歐火車證？即係其實落到去都係你買親火車票都係買雙程啦。我冇必要買來回，但係可以買來回嘅話咧，就會係平少少，係啦，平少少啦咁樣。好神奇啊 ，Kevin！ 我覺得好神奇噶，我去好壓力嘅時候，我覺得點解會雙程會平過單程？點好正常啫，咁諗應該正常啊。你而家香港你搭地鐵嘅話，你第2程都係9折啦，我咁諗。但係你都係會計上嚟，你付出係會多噶嘛？但係而家係雙程，可能講緊10蚊。係啊，你單程係講緊15蚊。你明唔明？我知道點解啊！我問過呢個問題啦，原來咧佢想吸引你咧翻轉頭玩啊！翻歸係啦，翻去轉頭玩啊！問過一個問題㗎啦，我之前問過啲即係當地人啊咁樣樣。幾有趣喎，係咪？係咪神奇？OK，好啦，咁成立啦。係啦，喂，貝格萊德，你知唔知我第一日去到咧就夜晚即刻去邊啊？夜晚去唱節，我即刻就去多瑙河。其實原來咧多瑙河咧流穿嘅地方咧，原來即係個尾站咧就係去到呢個貝格萊德啦，即係呢個呢個唔知即頭係好尾站好啦，其實咧就係去到 Serbia。咁點解我第一時間就要去咧？因為咁樣嘅，我臨飛之前嗰2日咧收到風咧，話原來咧係當地遇到係120年以嚟最大嘅水災。哇！犀利啊！咁但係你有冇影響你嘅行程，或者係其實有幾嚴重啊？你係當時睇嘅時候。咁我當去到我第一站去 hostel 就問嗰個職員啦，佢就話係啊，咁我呢幾日咧都忙於要接濟。某一 part 佢國家某一 part 有啲人難民咧就要逃離佢嘅家鄉，就嚟到首都。咁佢哋咧話：我而家今晚咧我都要去接濟啲難民啊！我帶備咗啲衫啊，帶備咗啲物料啊，即係嗰啲救濟嘅。今晚就要去。咁頭先話你去多瑙河做咩？我去多瑙河就係睇下個水災情況點啊嘛，即係嗰個有幾滿，係啦。因為我問當地人咧，佢話首都都冇乜影響。如果係有影響咧，最多都係多瑙河嗰度，而家可能都已經控制得到啦。最多都嗰度有少少影響啦。咁我所以咪第一時間咪去睇睇咯。即係其實你見唔到嗰個城市入邊水浸嘅。其實咧就首都冇影響到嘅，係啦，基本上冇影響到嘅。咁係你去到河邊又點咧？係咪真係滿到？河邊係滿嘅，咁咧就係滿嘅。咁其實亦都冇話去到個堤壩上邊咯。咁好當日咧就。好多人咧就去睇呢個景觀啦，就睇下有冇事啊。觀潮啊，係啦，因為嗰日星期日咁好多人去睇咯。不過咧真係咧，你去嘅成5月度啦，5月中係啊，係啦，5月中。其實好多時咧，如果你大家有留意咧新聞咧，好多時就係講緊咧5、6月咧，就係啲東歐地區咧成日係暴雨成災水浸嘅情況嚟嘅。係，估唔到嗰次就真係82年最嚴重啦。係啊。不過講真，而家啲即係氣候變化，令到成日年年都話係唔知幾多年一遇嘅水災啦咁樣。係啦，會唔會令到影響到你自己嘅行程咧？嗰幾日其實係繼續落緊雨啊，定係已經陽光普照啊，雨後天晴咁咧？咁我就當收到個消息嘅時候，咪上網睇下個天氣報告啦。原來嚟緊我5日咧打落去咧都係天晴嘅。但係睇翻轉頭咧，原來真係之前即係我到埗之前嗰幾日咧，日日都落雨嘅。係啦。咁即係啱啱嗰個雨雲就離開咗個地方啦。哇！你真係幾好彩啊！我諗俾我啲咧落得冚冚聲，繼續落。
即係硬係有啲人咧，即係出門就遇風雨噶嘛，真係。都係嘅，即係可能你沙漠都落雨嗰啲咧。唉，唔好講呢，即係呢啲好慘啊！好嘅，嗱，咁你就係講第一個景點咧，就去咗多瑙河嗰度睇觀潮啦。咁但係就喺貝爾格羅德啦呢個地方咧，對於我嚟講，我覺得係一個好似有歷史文化中心嚟嘅。咁其實喺個例如係你去第1、2日啊，咁去到呢個地方嘅時候，個市容啊，又或者係嗰個俾你嘅感覺係點咧？即係會有啲好舊建築啊呢種。因為未開麥之前咧，Kelvin 話咧，佢好向往呢個地方嘅。聽到個名，我覺得係好似好壯闊嘅感覺啊嘛，係啊，係啦。我覺得咧就其實咧應該話咧 Serbia 啲人咧，佢比較上咧認同自己係西歐人，所以咧就西歐人啊，佢係西歐，即係佢哋感覺上其實佢係親西歐嘅，即係佢哋會即係覺得自己係西歐嗰邊多啲㗎，即係點講？佢會覺得係自己文明啲啊，咁嗰邊係啦，係咁嘅意思啦。我多一點去可能補充翻啦，會唔會係因為其實呢個 Serbia 呢一個地方呢個國家咧，其實係好多唔同宗教嘅，包括咗一啲可能西方嘅宗教，例如係基督教同天主教嚇，咁而再加上係東正教呢幾個叫做比較西方些少宗教，令到佢覺得好似自己好似親西方些少咁樣咯，可能係啫嚇。咁所以令到有俾你有一個咁嘅感覺咧，都係。所以係啦，即係我呢個純粹補充嘅啫，係啦。因為點解我會咁嘅感覺咧？因為我接觸到啲人咧，佢哋啲英文都好犀利咯，即係我接觸到英文都好犀利嘅。咁我覺得佢哋都比較想趨向係西化啲咯，嚇。咁啲建築物咧都係比較似少少西歐多啲啲，比較都有東歐嘅風味。會係大，會係即係多座巴黎鐵塔咁樣。咁唔係即係會係會大座啲啊，同埋會係光鮮啲啊咁樣樣。即係你見到市容嘅都會係乾淨，其實都係都 OK 嘅，都乾淨嘅嚇。OK， 咁喺呢一個貝爾格羅德裏邊咧，咁會唔會有啲乜嘢景點係咯？係咯。佢景點啊，真係要諗先，拗好耐頭先。即係正如你去到到步嘅時候，你都諗緊係去咩地方玩啊？除咗多瑙河，又或者就如果唔水浸，我都唔知去邊，真係慘。即係聽見係啦，今日嘅嘉賓仔啦，咁樣嘅時候，知咩事？咁我去咗佢嘅Fortress 嗰區啦，咁但係 Fortress 就冇乜特別啦，咁通常咁樣去啲即係講係堡壘嘅城堡區嘅意思係。會類似咁樣啦嚇。咁通常呢都係啲嘅軍事要塞可能高啲嘅地方，可能係亦睇落嚟都會即係個觀個嗰個 view point 啊，嗰個都係一個唔錯影相啊。睇佢係高咗，但又唔係好高。睇嘅咧睇到有河啦，有陸地啦，同埋一啲即係新唔係古城嗰啲貌咯。你睇古城嘅貌先靚噶嘛？係啊，呢度唔係咯，唔係睇到呢啲嘢咯。反而喺多瑙河嗰邊咧就睇到類似嘅古城嘅面貌啦嚇。咁就我去到嘅時候唔好彩啦，咁佢有啲建築物就維修緊啦。咁就佢有條大街嘅，叫做購物大街，係即係遊客行嘅就好闊大嘅，咁所以都幾西歐 feel 噶。然後咧就佢有個全歐洲最大嘅東正教，係啦，東正教教堂。哇！全世界最大喎，全歐洲啫。嗱，其實因為咧咁樣嘅，我去嘅之前咧完全冇做功課嘅，咁啊我都係當地人話俾我聽話，可能係全世界最大，但肯定係全歐洲最大啦，已經咁講啦嚇。咁但係咁應該有一個唔錯嘅標誌性嘅地標去睇下㗎，係啦。係佢係好大，但係東正教教堂其實又唔係好靚咁樣咯，即係外形唔係好靚，白色一座咁樣係好大，咁裏邊亦都唔話輝煌啊咁樣樣咯，即係好 simple 咁樣樣咯。咁即係得個大字啦。咁有冇啲話好裝飾好靚嘅啲玻璃窗啊？冇嘅。但係都必有嘅，因為歐洲最大啊嘛，東正教堂都一定要睇嘅咁啫。我覺得反而咧佢有啲俾美國炸咗嘅building，我覺得必睇咯。係啦。咁即係意思係會係內戰或者戰爭嘅時係美國咧係幫科索沃獨立嘅，即係嗰陣時應該話幫科索沃去即係分離嘅。咁所以咧嗰度有幾座 building 咧係俾佢有子彈窿啊，係炸咗啊，而家仲喺度啊。咁而喺度之餘咧，仲有軍人喺度守緊啊。我發覺反正呢啲咧
比較特別啲咯。啊，係啦，咁當然係啦。你即係好多時都係想睇嘢啫嘛，你去啲地方。即係呢個我會用一個 term 嚟形容，就係一個living museum 啦，living history 咁樣啦嚇。咁即係你未必係即係需要行一個博物館，咁但係你可能喺街上面啊，或者喺真真正正生勾勾嘅一啲建築物喺度嘅時候咧，你就都見得到，可以感受得到曾經發生過咩事咯嚇。咁但係你所講嘅呢一樣嘢啦，其實多唔多喺個市內都見得到，例如有彈孔啊，或者戰爭嘅痕跡咁樣咧？我相信可能有啲咧已經係即係維修咗啦。咁我當日係搭緊巴士嘅時候，咦點解呢座嘢咁爛嘅咧？覺得好奇怪啦。上影相嘅時候咧，後邊嗰個少女同我講話，即係呢個係俾美國炸咗嘅。咁我先知。但係可以影相嘅。可以影相，可以影相嚇。咁我亦都特登去咗有幾座咧，係連續幾座嘅，因為嗰啲係唔知咩領事館嗰啲咁樣㗎，所以佢係專登炸嗰度。咁嗰度係重災區，咁我特登去過去嗰度影相。搞到而家都未重建。冇冇，佢冇乜意欲。有一座咧就包住咗，好似想重建，但係其他啲就冇咩象徵咯嚇。其實講真啦，對於我哋中意旅行嘅嚟講，呢啲咧其實景點嚟嘅，係咯，未必需要重建嘅咁就。係啦，所以除咗貝爾格萊德之外咧，Serbia 仲有啲咩景點係都值得去睇下嘅咧？咁咧，其實咧有啲人咧去貝爾格萊德，可能首都都唔去啊，即刻咧就去 North Sea 嘅。North Sea 咧就我記得好似2個零鐘頭啦，喺 Belgrade 行去搭巴士過去。咁佢就會靚啲，佢有古城啦，有教堂啦，咁樣保存得OK 嘅。咁樣通常有啲古城嘅，應該有大嘅廣場啦，係咪？即係鵝卵石有個廣場係同埋佢有個fortress 咧值得去嘅。OK，咁今次啦呢個 fortress 呢個城堡，咁有啲咩睇咧？即係睇到啲乜嘢先？佢睇一個睇河啦嚇，又係多瑙河流經嘅流域嚟嘅都係。可能未必知道係咪呢樣嘢。係啦，咁咧就佢個景觀咧就會係宏闊啲咯，咁樣樣嚇，咁就都 OK 咯嚇。咁呢度呢個成個地方係 day trip 嘅係咪？有啲人真係會 North Sea day trip 嘅喎，咁我就唔係啦，我搬過去瞓啦。其實如果我覺得啦，我覺得即係如果你覺得嗰個地方值得遊咧，其實應該起碼瞓一晚，睇下朝頭早個氣氛係點啊，黃昏嘅氣氛係點啊，咁樣樣，咁細味啲會比較好啲啦。咁我就有瞓好似2晚咁咯嚇。哇！淨係一個鎮可以留2晚。點解瞓2晚咧？因為我除咗去 North Sea 之外咧，我用 North Sea 做 base 啦，就坐咗半個鐘頭巴士去一個小鎮度。嗰個小鎮咧，我讀就唔係好識讀啦。佢串法就 SREMSKI， 第二個字咧就 KARLOVCI。咁呢個鎮嘅嗰個嘅地理位置咧，咁我睇地圖上面咧，係啦，咁地理位置咧，我嘗試評啫。OK， 我未講。OK， 係啦，咁就係同呢個嘅匈牙利咧就接壤嘅。唔係一個匈牙利接壤一個 Subotica， 呢一個咧就 North Sea。其實都近㗎啦，但係未知接壤咁咧就呢個咁長呢個英文呢輯呢個地方咧就係其實去到嘅時候咧覺得咦好靚喎，點解咧？因為好有係啊靚，佢有意大利嘅 feel 啊，即係好淳樸。你感覺上係又冇遊客啦，啲老人家坐晒喺度啦，喺度 hea 啦，即係你感受個氣氛都好，你好悠閒啦，佢都唔即係我覺得其實去到嗰度咧都有7-8座嘅建築物可以睇嘅，因為都係教堂啊、修道院啊，但係都靚仔嘅嚇，啲顏色咧會黃色啊、粉紅色啊，咁影相都好好睇咯嚇，有啲會見喺山丘上面啊，有啲會見喺山頂上面啊，咁所以其實呢度咧，呢度就反而重點去啦。我覺得留翻大半日都好嘅，同埋佢有個 wine tasting，其實佢好多酒莊嚇，咁你。即係其實嗰度酒莊大約10幾個酒莊咁多嚇，咁你可能行幾遠又一個酒莊，行幾一個酒莊，你個 wine tasting 嘅話咧，即係唔需要話好遠。我平時覺得酒莊好遠噶嘛，可能要揸車要轉好多次車。咁其實因為咁便捷咧，我覺得係好值得去玩咯。除咗睇風景之外，仲有 wine tasting 啦。我就未聽過咧，塞爾維亞出酒嘅，係啦。今次喺呢一部分咧，係咪唔外銷啊？呢個真係唔知啦，可能佢本身嘅產量唔多嘅時候咧，就淨係。不過應該都出產酒嘅，因為上面就係匈牙利，都啱呢個。即係啦，嗰啲土地都係嗰附近咁，係啦。咁應該都會。你有冇做 wine tasting 啊？有啊，咁3.5歐飲咗好似唔知5-6杯咁樣樣，又俾一
碟小餅乾俾你食咁咯，好味啊！其中有兩隻酒好味啊，好正啊！酒 OK， 係啦，唔識品酒啊，好味。應該點講啊？一個 after taste 點樣啊？即係一個尾個 note 就點樣嗰啲啊？我以為係話好味，就其實以為話呢個扮唔到嘢，呢啲字眼方面嘅我識扮下嘢嘅咁就。一講到食嘢方面咧，真係有少少肚餓，不如講我哋等下一節咧翻嚟再休息下先，係休息下先，睇下塞爾維亞有啲乜嘢值得去嘅地方。翻嚟啦！好啦，翻嚟第二節嘅 ITA 遊記啦。嗱，上一集咧，啱啱完之前咧就講到食下嘢啊，飲下酒咁樣啦，吓咁佢真係估唔到，原來塞爾維亞嘅北部咧，亦都有啲酒莊睇下嘅。咁翻嚟第二節嘅時候咧，我哋今集嘅嘉賓花啦啦咧，咁唔知同我哋帶我哋去邊咧？好啦，咁咧我哋而家真係去北邊啦，咁咧就係佢係接壤咗匈牙利一個小鎮咧，叫 Subotica。Subotica，咁我揀佢咧，因為其實我就喺上網睇啲圖片啦，咁樣樣即係 Google Image 嗰度啦，覺得呢啲 building 幾靚，colourful，咁幾新淨，咁影相影出嚟幾靚，咁我就會揀嗰個地方玩嘅，通常都係咁嘅。咁係咪真係咁靚咧？佢 building 特別都靚，好可惜啲樹就好高，咁遮住咗影唔到。係啦，即係佢。即係如果佢冇一啲樹嘅話，真係好正咯。但係好多時咧，啲樹遮住咗咯，咁樣樣。即係遮住咗成個城市啊？唔係，即係有啲特色嘅靚嘅 building 咯 ，colourful 嘅 building 咯。咁佢你所講係好 colourful，好顏色鮮豔。咁其實係似邊一類型嘅咧？可能係會唔會似希臘嗰種嘅白屋啊，然之後粉紅啊，肉色啊。其實佢呢個小鎮嘅風味咧，其實真都幾匈牙利 feel 嘅。喺呢個小鎮咧，原來咧，如果你話想食 Serbia 餐咧，我當日晚咧想揾 Serbia 餐咧，冇嘅，竟然。Serbia 真係咩嚟？有啲咩食㗎？其實我未冇點聽過。即係你話佢真係可能似，假如佢哋似匈牙利嘅時候，就可能好多肉啦，比較肥啲啦，啲餐嘅方向就係咁。但係 Serbia 係食啲咩嘅？我真係唔知。咁咧，其實我後尾咧都有食過 Serbia 餐，咁我當晚咧就揀咗個魚食咯，就係多瑙河嘅魚咯，嚇，河鮮係啦，咁啊揀咗個多瑙河嘅魚湯，好正嘅，咁啊揀咗個custard cake 啊，佢都話係佢嘅特產嚟嘅，同埋一區咧其實都飲 Rakia 嘅，係酒嚟嘅，係大約40度酒精嘅酒，喺 Balkans 咧都即係個國家都有出呢個叫 Rakia 嘅酒嘅。我而家上網咧睇到咧，如果聽眾咧你唔都想了解究竟點樣特色法咧，其實打呢個名，跟住 search 咗都可以睇到噶啦。其實我見到呢個鎮咧都幾靚嘅喎。嗱點串咧就係 Subot，T for Tommy 啦 ，ICA，係啦。咁呢個鎮咧，我見到咧啲建築物都幾宏偉嘅喎，同埋咧有個尖塔嘅一個building 都幾標誌性嘅嚇。咁啊真係唔錯喎，都值得去睇下。係啊，我始終以為小鎮都算係有規模喎。佢咧原來每晚咧佢有會開燈，其實每晚都會開燈好靚嘅。係啦。咁我都問咗啦，哎呀，今晚幾點鐘開燈啊？咁一個職員都話佢話咁多點就會開燈嘅，不過而家咧可能咧就係因為水災咧要哀悼啦，係啦，同埋要哀悼，同埋咧慳電咧。我去到嘅時候就冇開燈咯，夜晚。係啊，唔係應該早幾咧，因為我見到佢有啲相咧，啲夜景咧真係唔錯喎，中意影相嘅朋友都可以去睇下喎呢個地方。咁咧有樣嘢特別要分享咧，就係咧我喺 Subotica 嘅時候咧，咁我坐巴士啦咁樣。咁我坐巴士嘅時候，其實一個人去旅行咧，就好多人會同你傾偈啊。尤其是呢啲國家咧，佢覺得你好新奇噶嘛，一個人係咪先？自己其實係一個景點嚟嘅，對於當地人嚟講。係啦，冇錯啦。佢哋會其實好多時問啊，咦？佢哋會覺得好奇怪。因為佢哋本身呢個國家啲人咧都好少去旅行嘅。咁見到你去旅行咧，都已經覺得即係比較新奇啲啦。仲要你一個人去旅行咧，佢覺得點解你要一個人去旅行啊？會問呢啲嘢嘅。咁我當晚咧就咁自己一個人坐巴士啦。咁咧有兩個夜巴士 overnight bus。唔係。9點鐘嘅巴士到夜晚9點鐘坐1個鐘頭啫，咁啊有兩個人咁啊同我傾偈啦，咪傾啦咁樣，咁啊傾啊點解我要嚟呢度啊？佢哋會問點解你會嚟呢度啊？咁我去旅行啦咁講，呢個人識講，我覺得好奇怪，英文講得好好喎，但係佢咧，
污糟邋遢嘅有點而咧，即係爛身爛世啊咁樣樣，點解英文講得好好，應該受過高深教育啊，先會講得英文好噶，係咪先？要搵咁上下錢先學外語噶，點解咁咧講咁好英文嘅咧？咁樣咁啊我問佢，咁你又點啊？佢問我，即係我問翻佢啊，佢都有個景點啦咁樣，咁啊佢話佢話佢係科索沃人，咁我覺得好奇啦，科索沃人唔會嚟度，係咯，因為科索沃其實佢哋都唔冇乜能力咧可以去外國，即係去外國嘅，其實都咁我問佢啊，咁佢就話我話你留幾耐？佢話我留1個月，我仲奇怪先啦，喺一個小鎮留1個月，我話你住邊啊？住酒店，哇住酒店我都住唔喺酒店啦，住酒店啊，佢住即係唔係住 dormitory 啊，住酒店，我住唔喺啦，佢住得起，咁再問下啦，跟住佢又講啲唔講啲咁樣啦，咁樣吞吞吐吐係講啲唔講啲，又再問我多啲嘢啦，咁樣跟住再傾下偈，傾一大輪咧，佢係講啲唔講啲，我知道佢有啲嘢噶啦，我估佢可能做黑行黑噶啦，其實我估佢唔係行黑，唔係行黑酒店係黑，我覺得佢係似黑社會嗰啲人咯，我咁樣行黑，好清楚呢個 OK。咁咧，咁佢係講啲唔講啲，咁咧佢有個朋友一齊隔籬嘅，咁後尾講下，然後佢話。佢細聲同我講話，其實咧我係咧帶啲科索沃啊Albania 嘅人咧偷渡去德國啊嗰啲國家，因為佢帶團啫係咪意思？販賣人口。因為我之前問佢，佢話問我識幾多個語言，咁我識嘅語言好少啫嘛，點知佢話佢識6國語言，好犀利啦，又識德文啊，什麼文，原來佢咁叻語言就即係好適合做呢個蛇頭啦，就係所以。但係即係幫啲東歐人去西歐工作。係啦，佢會即係運走啲人口。想運埋你。即係嗰啲 Albania、Kosovo 去德國啊咁樣咯嚇，去咗國家。但係其實我想八卦係點問佢，佢套到呢啲料出嚟嘅。我點套佢啊？係咯。跟住 friend 咯，同佢即係同佢 friend 啦。其實佢亦都隨多咁又係啊，佢越講越多。呢啲人應該好小心嘅。係咯，我都覺得屋企好小心，但係佢好似又好想講嚇，咁佢好似好想講，可能壓抑咗好耐啊，成日想呢啲秘密嚟噶嘛，佢覺得好安全，講俾我聽，因為我係閃遊。喂，你知啊，我啲遊客過客嚟啫嘛，咁樣聽好穩陣啊嘛，我閃遊嘅啫嘛，係咪？咁可能佢壓抑咗好耐，覺得又自己好威啦，係咪先？可以幫咁多人可以去第二個國家發展啊，咁壓抑咗啦，咁所以乜見到我咪即係無下就講咗出嚟咯。但係你同佢講嘅時候，咁佢個神情或者係佢嘅態度啊，即係鬼鼠啊，開心啊，定係有啲好 proud of 自己咧？咪初佢就好 helpful 嘅，我唔知點樣買啲漢堡包食，咁佢就講啲英文好好啊，幫我溝通嘅，咁跟住咧就講下就跟住我問你喺度做咩啊？你做咩職業嘅？佢初話做 business，咁我就咁佢又講真，如果你做 business 嘅話，你就會滔滔不絕再講你 business 嘅嘢噶嘛。咁佢就唔講咯，停咗唔講。咁我就 business 嚟嘅，係都係 business。跟住咧，我就估到佢係行黑咯。咁即係我再問下佢，乜佢咧就大膽到咧，竟然同我交換 Facebook，係咪先？佢其實佢好大膽啊，佢同我交換 Facebook。你有冇睇過佢啲 album？有啲同啲蛇頭 V 啊，或者啲人版相啊，咁咁難得嘅蛇頭，咁我真係我又同佢影相啦，即係我幫佢影相啦。其實我都試一試佢俾唔俾我影相，佢又俾，咁我覺得係好珍貴一張相咯。咁然後佢又交換 Facebook 啊，但後尾即係佢係當其時咧就想同我 add friend，但後尾咧就冇再 continue 去 add 咗 friend 咯，翻到 until now 都，所以我諗佢可能都後尾當其時嗰一刻就好似即係好好開心識到你咁，但係後尾都安全性嘅問題係嘅原因，係啦，所以就冇 add friend。OK，好啦，喂，咁講起呢一個科索沃咧，人啦，咁你親自踩到去科索沃啦，咁見到嘅人係咪都係咁友善咧？咁離開 Serbia 咁去到科索沃啦，我又講下我點樣過境好冇？因為咧其實由 Serbia 過科索沃咁啊點樣過境，其實都係咁過啦，係咪搭巴士咁我預備本 passport， 咁有警察上嚟攞啦咁樣。咁咧就嗰個警察咧上嚟攞啦，咁咧就攞咗我本 passport， 一睇就同我講啦，你需要 visa 咁同我講，我話唔需要啊，我點會我哋會接觸到啲嘢問題，我點會唔知咁講，我話真係唔需要，佢話佢點會唔知啊？佢話佢點會唔知啊？
係你係需要㗎咁講，咁我就影印咗我係 download 咗科數嘅官方網頁，講到邊啲國家係唔需要嘅，咁咧包括埋香港，咁我影印咗之後咧，咁我影印咗咪手嘛，我俾佢睇啦，咁佢睇啲唔睇啲，佢就話你係 China 啊嘛，你梗係要啦咁講，佢係以為我係 China， 係啦，咁咧就我又我話你去查下啦咁講，我話唔緊要你查啦，跟住咧佢攞去查，再上翻嚟一次都仲係話我唔得。佢仲以為仲係話我係 China，跟住咧我話跟住我話之前係唔得，幾個月前係唔得，但係而家已經係得噶咯，我照我搜集咗咁樣。咁幾個月之前啱啱嘅咋？上年11唔係，佢有一段時間咧係唔係？其實佢之前係得嘅，之前係可以嘅，之前都係可以嘅，但係唔知上年10月11月。就唔得啦，2個月唔得，係啦，我唔知幾個月唔得，總之我10月查過，11月查過唔得嘅，咁啊第1月之後又得翻咯，所以你哋去嘅時候你要小心啲查下咯。定係其實佢係想要錢咧？似乎係因為唔知點解佢搞獨立又唔知點樣樣㗎嚇，佢搞獨立，唔係佢唔知點樣，唔知嗰排唔知有乜嘢事咁樣樣，所以先至有啲咁嘅變化咗啦，應該話嚇。咁後尾都俾你係啦，後尾咁佢就揾司機交翻俾我咯，已經輯咗人啦，已經。司機係因為佢唔再上翻嚟啦，魚啦嘛。係啊，哦，即係 check 過，原來唔使簽證嘅，咁樣費事再見到你一次。嗰啲真係好困惑㗎。其實問題咧，有時咧，可能一來香港人又少去，即係唔係少去啲地方，個人口少啲啦。係啦，佢哋關員遇到嘅亦都唔多。同埋咧，我哋又嘅身份又好尷尬，咁令到咧就成日都會咁樣出現嘅。不過有一樣嘢就好奇怪嘅，就係其實中國大陸嘅passport 啦、護照啦，其實同我哋香港嘅 SL 其實個顏色上面已經有好大嘅分別。但係佢面頭真係寫住呢個 China 噶嘛。咁啊係嘅。係你真係冇得走，即係 China 喎。咁但係個 Hong Kong 大隻啲噶嘛又。即係我上次去摩洛哥都係，即係坐船嘅時候佢都話：喂，你冇簽證入到境喎，搞到我成程船都驚咗成。但係我覺得印象中係你經即係你經海路入去摩洛哥嘅話咧，係出得緊啲，尤其是係揸懷疑中國入啊，係啦，飛入去咯，我飛入去。係啊，咁即係我都聽過唔少，就係俾人扣留咗添。係啊，搞到我咧成程船咧，人哋成隻船都幾好。即係咪叫豪華咧？即係你都有啲嘢逛下，但係唔係我成程船就喺度上網啊 check 下去領事館啊，有冇入境啊？所以都係巴啦咧醒目，即係編定晒咧嗰個領事館嘅網頁。但係即係你之前已經揾咗晒呢幾個國家嘅資料嘅，其實講真係。咁入境啲資料咁係啦，咁基本上都睇下入唔入得先啦，咁樣樣。咁嗱，講到你入境啦，咁其實去到科索沃嘅時候，咁其實難唔難去玩嘅呢個地方？呢個國家唔係好大嘅。係咯，呢個國家咧就唔係好大啦。咁其實我就上網睇過，其實啲人通常都係去 present 或者係再有時間先去埋首都嘅 Pristina 嘅係啦。咁就其實值唔值得玩咧？見仁見智啦嚇。你覺得哇好特別啦，因為呢個國家佢係好新啦，同埋佢因為有啲糾紛啦，我覺得睇人，我自己咁睇啦，我會去個重點係睇人咯，去了解啲人咯。因為去到嘅時候咧，嗰啲國家啲人會覺得你咁多國家都唔認同我呢個國家，你會嚟我度玩嘅，咁佢咪覺得你好好啊？即係正如我準備去伊朗都係咁樣啦，嗬，係咪啊？就係咁啦，人咯，係啦，睇人啦，係啦，同埋佢哋，我知道伊朗人話即係成日俾美國描黑咗，咁佢嚟到嘅時候，我去到，梗係做得 friend 啲啊，welcome 啲啊，咁樣係咪？即係其實科索沃都係，係咪咧？其實係都係嘅，其實佢哋都會即係覺得難得有個遊客嚟，咁佢會會不停咁揾你影相啦，係啦，根本就我係佢景點啦，佢會覺得可能我就係佢第一個嘅東方朋友啊，或者係外國嘅朋友啊，所以佢會好重視你啊，咁就會諗住同你建立個友誼啊，諗住你會再翻去會揾佢多一次咯，咁樣樣，佢所以成日都會，就算而家即係我識咗佢哋之後，係啦，咁佢都到而家為止都會喺 Facebook 問咗你幾時再翻嚟啊，咁樣樣咯。因為我唔知，我覺得咧呢啲會唔會同呢個宗教呢個問題？我成日認住咧就係啲
可能回教啊、伊斯蘭國家咧嘅人民咧就特別友善啊，或者特別好客噶。即係科索沃係回教國家嚟㗎。係啊，不過即係除咗係即係回教之外，亦都有少部分係東正教嘅。係啦，佢大部分都係Albania人，咁咧就係大部分都係回教國家，回教嘅人。我知道你咧喺呢個國家有玩 Couchsurfing 係嘛？其實我唔係刻意嘅，我喺佢首都咁樣就無啦啦遇到個香港女仔，咁咧佢就當晚係 Couchsurfing，咁就於是乎我咪同佢一齊係啦，搭單住埋啦咁樣樣。嚇，咁啊喺嗰度喺你係一啲當地人嘅屋住，有冇啲特別啲嘅經歷啊？我住嗰間嗰個 owner 咧，其實佢係Couchsurfing嘅 ambassador， 代表 Kosovo 嘅 ambassador 嘅。係啊，係啦，其實咧，唔係其實譬如香港都有一個代表就係叫做 Couchsurfing 香港代表嘅 ambassador 咯，咁樣啦。咁所以其實佢已經招待咗成1000個嘅遊客噶啦，其實可能即係我可能誇張咗成1000個啦，但係200個都唔少得噶啦，咁樣樣咯。佢曾經講過咧，即係佢喺我面前講咧，佢話佢招呼過一次亞洲人之後，以後都唔招呼。佢話因為亞洲人咧好酷，即係佢話亞洲人好大喎，亞洲。佢遇到嗰啲就冇得同，即係佢哋其實佢哋招呼人都想同雙方玩啊，一齊即係融入玩啊。咁佢話一嚟到問佢飲酒，佢話唔飲嘅，我飲 tea 嘅咁講。佢話唔飲酒嘅，即係佢哋覺得唔飲酒嘅，真係唔係好飲酒嘅。咁又我哋比較其實。我哋唔同噶嘛，嘅文化係咪先？係內斂啲啊，冇咁快撻着啊，咁樣又唔飲酒啊。咁佢話嗰次招呼咗亞洲人之後，話以後都唔招呼。不過今次破戒咧，因為可能我沿途遇到個香港女仔咧，咁就佢話佢睇過佢嘅，即係其實想去人哋度住都要寫一篇嘢噶嘛，即係點樣吸引人哋等人哋招呼你噶嘛。咁佢睇咗之後覺得可以咁樣咪又再試下。又俾多次機會亞洲人咯，就咁樣。咁今次有冇改觀咧？佢絕對有，因為我因為飲酒，因為你飲酒，一嚟到我就懟酒，仲唔飲啊？因為你知佢講試過一隻酒係有成40度噶嘛？係咪就係同你懟呢支？Ricky 都係飲，咁我亦都有買啤酒上去，咁佢飲紅酒啊。其實因為其實係 wine tasting 嚟，即係多數咗 wine tasting 呢個。因為其實我都可以玩得好癲嘅，咁樣就又好 funny 咁樣啦，咁樣咯。Couchsurfing 你係咁飲酒？係咯，我就想問呢個問題啦，就係。喂，咁其實嗱咁咩危險都有，你去旅行嘅話，飲酒就會自然令到你嘅警覺性冇咁高噶嘛。咁你睇你自己人啦，你睇邊一度係千杯不醉嗰啲人。唔係，你睇你自己邊一度去到邊一度到訂着住潛水衣去。你邊度到訂嘅，你又要唞一唞，飲下水，要停咯，咁樣樣吓。呢個自覺性嘅啫，係可以解酒噶。你咪抽淡咗啲先啦，係咪啊？唔可以解就溝淡啦，倒落去個酒樽入邊。唔係，即係飲完酒之後，你唔好扮純情啦，添。我電話我飲過，我哋飲啤酒都要冇酒精嘅。唔係嘛？所以科水嗰個Couchsurfing就係唔中意你啲 Asian 咯。係啦，你唔好你好受歡迎，但係原來係Couchsurfing嗰度唔受歡迎。一啖酒，呢埋飲係啦。嗱，其實除咗飲酒去做一個文化交流之外咧，咁有冇其他嘅，即係喺 Couchsurfing嘅時候遇到嘅有趣嘅經歷咧？都有傾偈嘅，咁咧佢有表達咧，其實佢間屋咧就有個好大塊嘅Albania嘅國旗咯。咁咧科索沃係啊，因為其實科索接咗好似九成嘅人都 Albania 係啦。咁其實佢都係佢個種係Albania 種嚟㗎咯，咁樣。咁咧佢就講我呢個支旗真係好靚嘅話，因為咧你見唔見到啊？其實個Albania 個旗紅色底嘅，咁咧就飲醉酒講緊。唔係，其實佢講完之後，我都覺得好靚喎。佢係紅色底嘅，咁然後黑色嘅圖案咧就係一隻鷹嚟嘅。嗰隻鷹咧兩隻翼好分明嘅兩隻翼，咁亦都有兩個頭嘅。咁咧我覺得好英雄嘅感覺咯，支國旗嘅感覺好英雄咯。但係你有冇理解過其實呢支國旗呢兩頭鷹咁，其實有冇啲特別意義啊？或者一個你嘅 Couchsurfer 接待你嘅時候，佢既然咁中意 Albania 呢個國家嘅時候，佢有冇同佢解釋過咧？其實我都飲咗啲酒啦，咁咧所以啲嘢都甩甩地噶啦，已經吓。不過我真係覺得有興趣嘅聽眾咧，即係我聽呢個節目啦吓，或者做呢節目嘅時候，有好多時咧，例如無論可能你
即係搭車幾多錢嗰啲唔需要特別講，又或者係你聽到一啲嘉賓去有啲咁嘅分享嘅時候，即係冇乜所謂嘅，不妨係上去網睇究竟睇一睇係咩樣啦。有啲國旗添，我唔記得係紅色嘅，係兩個頭咧咁樣係啦。即旗係紅色，但係呢個係黑色。嗱，呢個 Albania 國旗嚟嘅呢個，但係科索沃其實因為佢都係一個係藍色嘅，應該係啦，呢個藍色國旗係一個佢個角形，佢個國土嘅形狀，咁上邊有5粒星嘅咁樣。哦，Albania 嘅國旗就係紅色嘅黑鷹嚟嘅，係啦。哦，但係科索沃咧就係一個科索沃嘅地圖，就係歐盟嘅藍，係啦，就有6粒星嘅。哦，6粒係咪啊？6粒星係啦，我覺得係啦，佢係將歐盟嗰個元素擺咗落去國旗度咯，覺得係。因為當其時係歐盟嘅北約啦嚇，就係幫佢立國噶嘛嚇。咁即係講一少少佢個background 先。雖然我真係唔知，我就係純粹係上 Wikipedia 去抄嘅啫。其實喺10幾年前嘅時候，咁即係打嗰場獨立嘅戰爭嘅時候咧，之前啦嚇，其實點解佢想獨立咧？就係講緊話係 Serbia 嗰邊啲人係迫害緊喺 Serbia 裏邊嘅阿爾巴尼亞人，係啦，所以先至讓著要獨立。而科索沃呢個地方咧，本身就係一個自治區嚟嘅，係啦，所以就可能佢哋獨立就比較即係叫順理成章些少咯。所以變咗喺科索沃之後嘅一啲嘅遇到嘅獨立戰爭裏邊咧，有好多嘅難民係去咗阿爾巴尼亞嘅係，係啦。咁嗱，講即係除咗歷史之外啦，咁即係我會覺得啦，其實去一個地方嘅時候，除咗睇景色、睇風景之外，認識嗰個地方嘅歷史都好緊要。咁我唔知道作為今集嘉賓啦，花啦啦你啦，係啦。咁其實你去呢啲地方嘅時候，有冇考慮過一啲嘅歷史嘅因素，而覺得話呢個地方係咁特別嘅，係即係經歷咁多嘢先至自己獨立立國嘅？而俾多啲呢一啲嘅國家民族色彩呢個嘅地方咧，其實，其實咧，譬如話科索沃啦，其實經歷過好多啦嚇。而家其實就算佢獨立咗啦，其實都好多國家唔認同嘅。最先認同佢嘅咧，反而係台灣喎。哦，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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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exactly 係啊，係啊。嚇，咁有啲咩唔認同咧？而家係中國啦，呢個真係嘅喎。咁所以其實咧，佢哋會覺得你即係其實頭先講過啦，即係都咁多國家唔認同佢啦，所以你去咧，佢係覺得你好認同佢啦，佢會好開心啦，係啦，咁樣就亦都我曾經佢哋會同我表達過點解你會嚟啊？我都覺得我自己唔中意呢度，點解你會嚟咧？咁樣樣，咁佢哋會表達佢點樣刻苦啦，譬如話揾150蚊歐羅一個月，咁咧就租金去咗50蚊，咁而當地咧，其實我見到啲消費咧唔平嘅，買個麵包係3毫子歐羅，即係3蚊，即係買個普通麥包，即係好細個嘅冇餡嘅包都要3蚊或者4蚊港紙，但係佢賺緊係講緊1500蚊港紙啫。咁啊，其實佢哋真係好艱苦喎，做得所以佢哋咧就好想話，即係去第二個國家，即係可以。去西歐嘅國家揾食啊，咁樣樣，所以蛇頭就變咗係國家英雄啦，唔係 business 係國家英雄啦，救萬民於水火。咁但係你多唔多同科索沃嘅人傾偈嘅？其實都有機會嘅，但我見到全部都係年輕嗰一輩咯，90後嗰啲咯。咁佢見到佢哋就唔係咁強嘅歷史感咯。咁佢哋都。即係只要你出聲咧，佢哋都好 helpful 嘅，佢哋會盡量會幫你啊咁樣，佢哋都會識講英文，某部分識講英文嘅咁樣。我成日覺得咧，科索沃啲男仔應該好科，啲女仔好索嘅，係咪咧？OK，咁都俾你諗到啊嚇！啱真係。我可以其實先講首都先啦。我喺首都度行啦，我行咗好多，即係行來回成日喺首都最旺嘅地方行。沿路咧，其實迎面嚟咧都係男士居多，啲男士佔咗8成，女士佔咗。或者1、2成咁啦，最多都2成，全部男士唔係高，即係都有個別高嘅，但係一般嚟講都係中等啊、瘦啊，好少會科，但係好少嘅。咁啊，佢哋唔會帶手袋，唔會帶背囊啊，咁兩手空空啊，咁樣樣，着啲揸腳褲啊，單挑鬼命咁樣樣咯，咁就係佢哋嗰個。即係咁樣樣咯嚇。咁但係女仔索唔索先？女仔睇先，女仔就其實都唔係太多女仔喺街度。我見到啲係學生妹放學啊咁，我啲
十不無醜婦嘅。我想問下啦，即係咁你見到啲女仔咧，會唔會喺衣着上面有啲特別啲？會唔會係包頭啊，或者係好伊斯蘭嘅裝束咁樣嘅咧？有少部分都包頭，少部分啫，其他啲都唔包頭嘅。基本上喺街上面嘅女性真係唔係多咯。OK，咁我哋其實咧節目咧得翻2分鐘時間喎，不如點都好啊，講下科索沃嘅景點有咩睇啊？好啊，其實咧佢首都咧就都冇乜特別，但係我覺得咧最特別咧，有一個竟然係圖書館喎，咁點特別咧？話佢嘅名頭犀利，佢嘅佢嘅個朵係咪？係啦，個朵犀利啦，就係咧係全世界10大醜樣建築物其中之一。哇！咁其實好矛盾，係去睇定唔去睇好咧？我哋會睇下先咯，睇下點個突發啊嘛嚇，有咩標準先？點解咁講？其實佢真係有 impression 嘅，我喺個教堂建築物嚟嘅，佢係現代嘅，但係咧頭先其實我哋一齊睇過，上網睇過啦。阿 Tim 形容得好啱啊，好似腫瘤咁，佢就一嚿嚿腫，好似有成座嘢都係由啲腫瘤組成嘅建築物咯。即係冇一忽係平滑嘅。係啦，佢係仲要冇平滑之餘咧，揾啲鋼啊咁嚟包住佢啊。個設計師係專登要做一個世界上最醜嘅建築物啊！成功咗啦佢，成功咗啊？定係佢諗住做最靚？點樣知就變咗一個腫瘤咁樣？呢個真係唔知點考究啦。不過咧，我覺得即係我會係啦，即係。最 impression 就係呢樣嘢啦，首都咁就另外咧喺首都坐9個字車咧就去到一個村落，個村法叫 Gracanica 嗰度有個 monastery 嘅，咁咧個 monastery 咧就大約係5世紀嗰時已經開始有噶啦。呢個村落咧就係聚居 Serbia 嘅人，係啦。咁你當地咧可以使 Serbia 嘅錢，因為科索沃係使歐羅嘅，係啦。喺呢個小村落就可以使 Serbia 嘅錢啦，亦都可以揾外幣咧嚟換 Serbia 嘅錢嘅。咁啊，即係其實好特別咯。我當日仲見到咧Serbian 人咧喺呢個 monastery 度舉行婚禮咯，即係即係令我覺得好特別就係即係呢幾個國家雖然咧呢個幾個地區咧，即係雖然咧話係已經獨立，但係其實佢係千絲萬縷都係好有關係嘅。冇錯，即係講緊就係無論歷史又好，宗教有人又好，係啦，係啦，都係即係搞唔清嘅，纏埋一齊嘅，係啦。咁話跟住或者我哋下個禮拜就繼續講2個都係呢個地區嘅國家啦，嚇，係啦，同樣都係嘉賓法拉拉嘅，係啦。咁我今日時間差唔多啦喎。OK，好，咁我哋一齊講聲再見嘛。好，拜拜，拜拜。特別鳴謝我哋今集係喺 onairpower.com 製作中心錄製嘅，多謝晒。